不過說話要講翻轉頭喎，啲網上買嗰啲唔一定買到好喎。係啊，一係香港一個，但係佢街邊嗰啲都你買到都好過，係啊，都好過啲淘寶嗰啲、拼多多嗰啲，係啊，好過嗰啲。啲淘寶嗰啲、拼多多嗰啲，你買唔啱係咯，買翻嚟，冇用垃圾。係啊，壞咗冇用。你回翻俾佢，你仲要俾嗰個運費，係啦。佢第一步咧，實唔好嘅俾你㗎。佢知道㗎嘛，佢知道你收款嗰個地址嗰個倉喺邊度啊嘛。如果係集運倉嗰啲就人哋有知道啊嘛。佢呢個唔係運海外就一定係海外㗎啦。